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我哋嘅 channel 雞爺之路啊！係啊，歡迎翻到嚟新一集啊！話說上一集我哋喺呢個山窿入邊結束咗第一集，係咁我哋而家就歡迎嚟到第二集啊！啱好天光啦已經。係啊，即係玩下喂，你上翻嚟未啊？我個箱入邊擺咗啲 pork chop 喎，我燒緊鐵啦，你上埋燒埋啲鐵，我哋就閃人啦。係嘛？我掟埋嗰兩粒落去燒。擺啲啲雞都擺咗喺入邊。我有啲皮，有啲皮夾，有44嚿梅。我唔係好想儲嗰啲咩羽毛嗰啲咯，想掉低佢。哦，你掉咯，你掉咯，擺喺度咯。小麥種子我哋 keep 唔 keep？keep。咁我哋會整自己個 farm 噶嘛，即係除咗佢哋主要嗰個之外，佢哋嗰個咁細，鬼夠用咩？咩閃長岩、花崗岩、安山岩。我唔中意嗰啲，你可以用嗰啲嚟起嘢嘅，即係起得好嗰啲人起得好靚嘅，我就不了。我寧願用其他材料，不了。我有11嚿 copper 喺身，我哋自己攞去合一啲嘢。好啊。我抌多3嚿，哦 sorry，我要攞3嚿去合個，我俾多3，攞錯嘢。我抌多3嚿出嚟，你自己攞去用。好，整個夾先我哋結果有冇攞到病煲啊？我有啊，我有8嚿起身。OK，有啲就得啦，佢哋生得咁快。係啊，好快嘅呢個 regenerable 嘅 resource 嚟嘅。我上去劈樹，你攞埋嗰啲嘢，你記住合2個桶咯，裝埋水嗰啲桶。跟住你合多個角。最高護甲嘅部位係咪胸甲同埋條腿啊？條褲。係啊，最高嗰2格係呢2個。我會合晒全身咯，橫掂都有多。係，我哋今集個 objective 都係要盡快揾個村莊嘅。其實我哋有咁多嘢食都唔需要揾個村莊嘅，但係揾個村莊就之後開始整 villager farm 同埋開始 breed 啲嘢嗰陣時就冇咁辛苦咯。但係其實我都未必諗住我哋真係整 villager farm。我諗住我哋可能就好，即係我哋未必整 iron， 唔係 villager farm， 我 iron golem farm 我哋未必整咯。純粹因為我哋唔會 AFK，所以其實得到個獲益真係好低嘅。同埋我哋要嘥幾集去起啊嘛，所以我覺得我哋就唔起啦。都 make sense 嘅。係啊，我哋可能整 villager farm 啦，因為 villager 生得快咁多，同埋1日會生1次啊嘛。咁我哋如果要整 trading hall 嘅話都要嘅。同埋 trading hall 即係個獲益快好多啊嘛。你嗰啲鐵搞啲咩啊？整咗2個桶，一筆水。啲 copper 唔燒啦，就咁啦。個鐵鎬交俾你啦。仲有多4嚿鐵喺個箱入邊。有鐵，你整個鐵鎬，跟住再整個鐵 spear 咯。spear 要咩合成 formula？我唔識。你可以打開隔離咪有得睇咯。你諗嗰個方法嚟嘅就都係。應該有8嚿不離10幾嘢咁就。呢把就係鐵鎬。我俾咗啲 pork chop 嚟。係咪咁樣？唔係。唔係打直啊，打斜啊。OK。我想打直唔係一個係咯，呢個 shuffle 嚟嘅。咦 ，spear 可以用銅整嚟試下先喎。我哋可以 keep 住有鐵，睇下個銅。唔係諗住用1嚿鐵去整咯，跟住整個鎬咯。你俾咗個桶我先啦。OK 喺呢度水桶。哦，走啦！你個 crafting table 嚟攞埋。閃人。整嚿銅矛試下先啦。嗰嚿鐵 keep 住，可能之後整嚿剪咧。知。你起。水起身得，要用嘅嘢喺晒身啦。Let's go。我話豬啊！我冇位攞。Finish him。矛幾多箱啊？2公。斧頭咧9公。OK。但係矛係可以一路跑一路咩嘛？係。同埋佢好似跑緊可以篤人，唔肯定啊。Don't quote me on that。我動畫係點啊？同 F5下先。你啲 pork chop 咧，你執咗啊？我執咗。OK，你執咗得啦。你係咪冇位已經？唔係有啲生，係有啲生嘅嘛。我仲有2格空嗰度啫。啊，呢度有啲生羊肉啊，你過嚟攞埋。嚟緊。我劈多隻羊，仲冇多隻羊。哦！哇，係我最中意嘅森林啊！揾到 acacia， 即係唔係森林，即係 acacia， 即係呢個 biome。跟住仲有村莊 perfect 啊！遠在天邊，近在眼前啊！一講完冇攞就。Figo，南瓜。
隔離仲有好多呢個稀啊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啲水塘咁嘅咩？因為佢爛爛地嘅村好似。呢個村邊叫爛爛地爛咗？佢連個菌邊都冇走。唔係，呢啲係冇裙邊㗎，呢啲應該係咁嘅，我記憶中係好多 bread，哇好多 bread 啊！好抽象呢條村啲。好多 bread， 好多包。係咯，啲禾稈草可以收。好大啊個村！我哋等夜晚繼續韞住佢哋。我哋喺邊度起屋啊？就呢個邊就呢度啦，不如就呢笪空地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！呢度哇呢漢迪禾下土啊！睇下先，有一鐘喎。手要起啊 ，OK 啊。就呢邊咯，剷平笪地先。跟住我諗住係就會起落去，起落啲水度應該就。直接劈緊啲樹先，唔係吞唔落嗰啲。相思木係啊，真係好中意呢隻木。係嗰陣時一出呢隻木，覺得好靚，好特別。其實嗰個橙同呢種草呢個色咧個對比。對面真係有南瓜。今次唔再係西瓜啦，笑死！對面真係南瓜。我哋可以整大量嘅雪人。冇，你諗到嘅只係得雪人。Yes， 最容易整嘅高樓雪人。救命！作用係零。嗱，你可以喺佢面前攞個地獄石，跟住拍住個火，嗰啲雪球咪可以起火咯。耶！作用係零。嗰次如果唔係雪人走去掉啲 creeper，我都唔知係 creeper 喺我隔離添。隻 creeper 咪爆咗都係。Yes， 至少我唔使死。好似立埋嗰邊喎，相思木都等我整埋個箱劈低啲嘢先。喂，種啲咩啊？種啲咁啊叢林嗰個啊嘛 ，jungle 嗰啲。種啲病煲啊！都真。你諗住叫我你諗住因為我諗住叫你種樹，唔係種。增加我哋呢個生態多樣性。都可以嘅。你仲有冇 copper 啊？我有2個喺身。我哋開始燒翻啲啊！等我劈低啲唔等使嘢先。啲 sugar cane 都可以捆邊喺附近種下嘅。好似黑色嘅貓添喎喺度。想快啲開始種呢個南瓜先。種邊？嚟種下先。南瓜有喺度隔離開翻田，你開咗塊田係咪？你俾我啦，我去搞啦。好，嗱呢度。你可以開始揾住啲小動物去。我哋去問下佢哋喺邊度嚟。你可以揾住啲小動物先。咁我交俾你喺度。係好種。我而家極需要一張床。我得3嚿4嚿烏啫喎。我哋唔足夠。先。你都有漢迪禾下土啦。啲竹嘅話，竹嘅話種喺呢度先。sugar cane 我唔記得搞啲 sugar cane 添。sugar cane 我種低咗啦。其實咧，我而家就咁沿住個邊種，之後一定好醜。到時先算啦。仲有馬添喎呢個附近。點解個天今日成日都咁黑嘅？係咩？我覺得還好咯。定係仲係朝頭早咋？而家仲好早啫，係咪？唔知喎。有啲唔同地形嘅牛啊，即係唔同巴人嘅牛，可以我唔記得拎啲 weed 起身 ，damn， 擺低晒，手尾太好，得拆緊啲稀。日落位開始。咁快？今日真係好黑喎，算啦都。我引啲牛翻嚟先。都可以。我而家整圍欄。
都得都得。有牛哥，去拆火把啦，入夜啦，damn！係啊，求其啦，求其。喂，做咩？哎呀，我 double click 咗，我上演咗一波 crafting 嘅操作咗自己一波。我 double click 咗，跟住搞到冇 craft 到。Oh no！ 重回去。Oh no！ 糟糕！糟糕 no！ 搞唔掂，搞唔掂。喂，牛哥，喂，你咁快翻到嚟嘅？等陣啊，我引緊啲牛，有一隻走甩咗，等翻佢落先。你咁快翻到嚟？佢啲 pathfinding 有啲有啲癲。佢哋 pathfinding 有啲脾氣。喂，佢以前跟到好實嘅喎，攞啲嘢食，佢而家跟下就。佢唔係啊，佢哋不嬲都會跟下孭咗嘅，你唔可以跑嘅，你要慢慢行嘅。我知啊，冇點跑。佢哋 attention span 係零嚟嘅。OK，得呢個3個人形。等。你想我掘個窿埋佢落去先都得㗎。我已經有個咩啦，你擺佢入嚟啦。好啊。掘埋走呢一行先，費事。呢個咩種子？唉，太少。有樹。佢係塞晒喺門口。入。你不如去打蜘蛛，我得3嚿烏啫。好啊。哦，要封住佢哋啊！咩？要封住啲村民。啲人，你講啱。封住咗一個，封住咗2個啦。哇，好多喪屍。時間緊迫，我就咁攞啲泥封住先。呢個屋企有冇人？不如我哋搶佢啲床瞓覺先啦，喂。係喎，我搶佢啲床。記得咗。我先有啲冇房 ，OK。求其有間屋，佢哋冇床，fine。我冇攞佢啲床。邊啊？啲床。我有原則嘅人，我張床識，我瞓咗啦，等你。好，我揾緊張床。如果我死咗咧，全部都係你嘅錯。係嘛 ？fine。掂呢張床係紅色嘅，你張床我㗎啦。快啲啦！個村民過咗嚟我張床度啊！佢想搶我張床。冇事嘅。佢想搶我張床啊！我感覺佢喺我張床度瞓咗，起晒個 particle 嘅，點解？冇問題啦。你而家係同床嘅兄弟啦，係咪先？機啊！等下封住佢先。No， 你唔得啊 ？OK， 翻。但我 rob 咗佢張床啦，而家我有床。係喎，點解我哋咁蠢嘅？呢個唔係就係我哋揾村莊嘅原因。當然有村啦，仲要蜘蛛嚟做咩？你 breed 緊，你可唔可以 breed 啲牛啊？繁殖啦，又係為咗繁殖。我喺邊度嚟？成功解除咗個。哦，我而家先 get 到，原來你問佢哋邊度嚟呢個意思。Yes。你起個箱喺個咩度啊？喺個牛嗰啲咩？你明我講咩啦？擺嗰個箱擺 wheat 同埋擺啲牛嘅嘢咯。Smoke wheat。係啊。wheat。你俾咗幾多嚿南瓜我？10嚿，即係有40喎。俾咁多，可以起好多。10嚿啲啊！呢度幾多格？等陣數一數先。突然之間有幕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6。係冇錯，咪1 stat 32，咪1 stat 64，所以啲 interval 係16。呢個係 Minecraft 人嘅執着，唔好夠例。OK。我 inventory 真係好悶。我細個玩呢個 game 咧，唔明咧點解啲人話咧 inventory 成日都好悶。我大個終於明啦，因為你當你一次過好有目標咁做好多嘢嗰時咧，你係唔係好夠用嘅？需要嗰陣時未有 shulker box。你一次過好有目標咁做咁多嘢嗰陣時咧，你就會想乜都攞晒喺身度先。
呢屋上面有咩製圖師嚟嘅呢個係？個製圖師好嘈啊！佢一直喺度寫緊啲嘢。係啊，但係佢賣嚟賣去都係嗰樣嘢啫。笑死！唔係啲地圖有 treasure 嘅幾有用。喂，你做咩？走開，走開！你總之你俾小麥種子4粒，你做咩掘種子啊？你出去跑下圈揾下動物啦。Just kidding！我見到豬啊，但我冇蘿蔔喺身喎。weed 都得㗎，weed 唔得嘅咩？得嘅咩？等我試下先。 weed 唔得嘅咩？你唔好同我講佢改咗之後唔係都得，係變咗唔得啊！會有啲唔開心。Let me 陀拉，唔止一啲咁簡單。有呢邊有豬。諗下先，我啱啱撳起，所以啲哎呀好有執着添，死啦！係咯。咁擺住而家啲火。豬係對禾稈草係冇反應噶嘛？對啲 wheat 係。以前唔係咁喎，好 sad 喎。唔係不嬲都要蘿蔔先得嘅。梗係唔係啦，豬出嘅第一版邊度有蘿蔔㗎，大哥？我講嘅係自從有蘿蔔之後。你肯定都唔係。OK，冇啦，佢哋已經唔中意食 wheat。醜啊！接受唔到自己起啲咁醜嘅嘢。而家草創階段唔好咁執着。哎呀，有多隻牛啊！有多啲豬咯，都有唔少嘅豬啊！哎，有羊啊，見到啡色嘅。啲樹唔好種得咁近。OK。喂，你既然去邊，你都插勁多火爆。你可唔可以圍住我哋呢個村莊一個圓圈咁 expand 啊？你明唔明我咩意思？等我引埋隻羊翻嚟先。你明唔明我咩？即係你圍住一個圓圈咁 expand 咧，咁你就會一直咁插火把啊嘛。以一個圓圈為中心啊嘛，圓形咁擴散開有一個 radius 嘅咩？係啊。radius 係半圓咯。真。circumference 先係。半徑嗰個係。未啱。唔怪之你個圓定唔圓啦。冇啦。呢度點解咁多爛地咁多 ravine 嘅 ？Ravine。Come on 羊。呢條村有冇蘿蔔嘅？應該好似冇。冇啦，引唔到佢啲豬翻嚟住。係喎，我想講而家有櫻花樹咧，我想象唔到我哋冇 plug in 咧，究竟點劈櫻花樹？櫻花樹，想死都似。好問題。完全唔知真 vanilla 人。我想講其實應該好耐以嚟都冇試過真 vanilla，即係冇劈樹嘅 plug in 咧，真係好想知大家點玩。有冇大家係冇劈樹嘅 plug in 咁玩？可以下邊 comment 下話俾我哋聽你點玩。我諗到嘅就係如果我哋種一大批樹咧，即係佢哋會跌埋一嚿啊嘛，咁我哋可以由樹嘅上層開始劈落去咯，就好似掘石咁咧 ，2 by 2 by 2，唔係 2 by 係咯 2 by 1咁樣咯，即係兩高一低，兩高一闊咁樣咯，跟住就慢慢就上層劈落去就唔會有事咯。但係你都會跌落嚟咯，我想講嘅係。佢最後喺度搭落街啊，都係。係啊，即係你間唔中應該都會照跌落街嘅，我估。先 Acacia， 我啲附近都幾多款嘅樹啊，都有白色嗰啲啦，有屋啦，有 Acacia 啦。係啲都係嗰個有啲樹，唔好種得咁近間屋。啲嘢生好慢。插火吧。你得閒你可以劈啲木或者揾啲動物翻嚟。係喎，你仲喺度嘅。呢度流水好唔順眼啊嘛。咁劈埋啲樹佢先。我係個好有堅持嘅人，我並唔中意一個窿咁養啲動物。OK， 係要咁為難，又爆咗個啦。係因為爆咗個鏟啦。點解我哋仲未起翻啲熔爐嘅？因為冇人搞過啲礦物，笑死。因為我哋冇掘礦，同埋我哋冇嘢煮，啲煮得嘅嘢喺晒你度。咩？唔係你擺低咗。
啊啊！之後先分類啦，期間再起屋先分類啦。啲人係咪盡量攞門封晒佢哋翻屋企先啊？啲我哼個鐘先係，佢哋通街走。使而家唔一定要而家搞嘅，冇所謂。誒已經第二朝啦嘛，唔係咩？係，我睇下先。哎呀，20分鐘啦，啱啱好。咁快啦！冇錯，第二集嘅尾聲居然就喺呢個位度結束啊！我哋好，我起碼呢嚿嘢先。好快我哋已經有條村開始種緊啲嘢，已經開始 breed 緊啲嘢，唔錯唔錯。附近仲有大量嘅馬可以俾我哋去聽，都唔少馬喎呢度真係。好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